原來雞內金啊對細佬哥咁掂當噶喎，點樣整先好味，細佬哥又中意食呢？幫伯姑點個讚，認真聽啊！蒸水蛋啊，想佢又滑又好食啊，蛋同水嘅比例咧係好關鍵噶喎，一定要按照1比 1.5 嘅比例啊！嗱，屋企冇稱嘅咧，我哋可以留翻隻蛋殼吓。今日咧就用3隻雞公蛋吓，用4個半蛋殼嘅水，用半匙羹嘅雞內金粉，少少鹽，將佢發開佢。雞內金咧含有豐富嘅微量元素喎，特別針對中間嘅運作，增加佢嘅工作效率。尤其屋企有細佬哥啊，細中意食零食又唔食飯嘅。嗱，雞內金咧其實係雞腎入邊嗰浸衣吓，佢係有生熟之分噶噃，生嗰啲咧係直接用雞內金曬乾而成嘅吓，咁咧就比較適合大人用。例如啊，呢度塞嗰度塞好多一粒粒嘅，最好咧就揀到熟粉喎，比較啱細佬哥。佢係用河沙咧慢慢炒佢吓，炒到佢發脹，再打成粉嘅，用起身咧比較方便，細佬哥又容易接收喎。靚嘅熟雞內金粉咧，佢係土黃色噶噃，聞落去咧有一陣炒過嘅香味吓，咁食起上嚟咧就冇咁苦噶啦。你用水沖佢咧，佢冇咁快溶於水噶噃，而且咧擺一陣咧佢會分層噶，嗰啲就係靚嘢啦。如果想方便咧，擺少少入個口下，即刻飲啲水，噗一聲咁就搞掂噶啦。想佢好味啲咧，我哋可以用嚟蒸水蛋啊，或者燉瘦肉水啊，咁樣細佬哥咪中意食咯。想啲蛋冇咁腥咧，我哋發蛋嘅時候啊，要放少少生油落去，而且發好之後咧，將啲蛋液啊過一過篩，咁樣咧就滑好多噶啦。水滾啊，我哋擺落去下，再冚個蓋喺面喎，咁樣咧就唔會有倒汗水噶啦。大火蒸佢8分鐘咁就 OK 噶啦。用呢個方法嚟蒸嘅水蛋咧，一啲腥味都冇噶吓，而且咧細蚊仔都中意食噶，食咗雞內金粉佢都唔知噶。特別係屋企啲發骨龍啊，食肉又唔食菜喎，一餐飯食個幾2個鐘嘅，細。嗱，細蚊仔咧唔使補呢補腦噶噃，搞掂佢中間嘅運作啊，攪教嘢都冇咁多啦。跟住伯姑揀好食又有益，